究竟乜嘢系潜意识？人有冇灵魂噶？社会上咁多奇形怪状嘅状况，催眠、多重人格、鬼上身、幻觉、梦境，系咪有得解释嘅咧？啲人话已经系科学同埋灵性结合嘅时代，心理学家又点样睇啊？我系安静，逢星期日中午12点到2点。我在城寨练心术入面话俾你哋知。好，咁啊，头先阿 Len 就同阿光叫我继续卖广告，我又嗱又中间又买，咁啊，我哋讲到新心灵啦，咁诶喺我班入边咧，其实可能大家都会喺心理层面上边咧，都会有一种自我超越同成长嘅转化嘅，咁所以咧，你哋都可以即系喺呢个位上面可以再探究一下，谂清楚下，咁就系啦，咁我哋翻翻去节目度先，啊，其实我哋喺咪后咧都探讨咗好多唔同嘅方向，咁其实咧，我觉得喺新心灵呢三个字吓入边咧，其实新同心，我哋都大概有个框架喺度，可以知道系啲乜嘢。而身同心都可以被研究，系嘛？科学地研究，其实心都已经唔算科学能够研究得晒噶啦。即系卡翁亦都讲过啦，即系喺心理层面上边咧，其实咧科学唔系完完全全可以解释得到我哋心理情绪啊，或者系感觉嘅嗰啲嘅现象，甚至乎潜意识嘅东西。其实科学一段时间根本都排斥心理嘅研究，所以最初都系唔成为正式嘅科学嘅范围嘅。Exactly 吓，咁所以其实我哋又可以去谂啊，可能以后喺而家开始咧，灵性上面嘅研究开始多啦，但系咧又有啲位好得意嘅，有啲所谓灵性科学啊吓。哇！成行成市，啲人開口埋口就講啊，呢個就係靈性嘅科學啦。咁就我哋一定要信啊，咁樣關乎到我哋生命嘅原本嘅真我啊，或者係我哋生命嘅一啲嘅規律啊，咁樣樣嚇，宇宙嘅規律啊，咁樣樣嚇。咁但係同時之間喺科學角度嚟講，可能又唔係真係咁科學係嘛？即係所以我又想聽一聽阿 Jonathan 佢點樣睇靈性喺科学上面或者科学在灵性上面这个关系和角色。这两个一讲灵性和科学就自然第一个印象就是实对立啦，实是矛盾啦，通灵实是科学当然要揼它啦。我这段时间我生命不停地去探索这几个大的现象的时候，我有少少，當然佢哋中間有好多矛盾啦，但同時我覺得我哋對科學嘅諗法或者對靈性嘅諗法，其實都有種框框喺度。例如我哋食，即係例如講，即係科學，其實我哋心目中嘅科學好似哇，一唔科學，點會知唔科學咧？即係變咗有時變成科學主義咁樣喎。冇對照組就唔科學。例如嚇，即係我成日覺得有一個好得意嘅現象，例如我心理學裡面有一個所謂 placebo effect， 係即係安慰劑效應。安慰劑效應啊嘛，安慰劑效應點嚟啊？即係例如個醫生咁咧，就即係原本開藥俾一個病人，個病人其實冇病，即係有少少嘢啦，咁樣冇咩藥啱佢噶啦，咁樣其實等佢自然好嘅啫。咁結果咧，佢可能俾咗啲。维他命 C 啊等等嘅话，咁结果咧啊奇怪地，佢好翻晒，佢信嗰个系药嘅话咧，佢就好咗啦。系好得意喎！如果咁讲法嘅话咧，如果我哋科学系纯唯物论嘅时候咧，咁其实呢个系唔科学嘅咯。系，但系如果我哋个科学唔系唯物论嘅科学咧，佢又好科学，咁好科学嘅喎。系啊，佢只不过讲紧一个心灵。是可以影響身體的現象嘛，是吧？所以就算從一個很簡單的一個理念，其實某個程度上面已經證實了，科學證實了這個現象存在。但是呢，我們大部分的科學就說，凡是涉及到物質以外的東西都是假的，這是科學主義來的。所以我就覺得要很清楚地去分清楚，即為我來講的話，科學，我講科學精神呢，其實只是講真憑實據而已，用什麼方法呢是另一件事，最重要是真憑實據。但是呢，
在即係新心靈或者 New Age 就往往被人質疑，就係非常之唔係真憑實據，嗯，以至到咧就被質疑係偽科學。嗯，因為咧有時頭先講緊，當佢一個資本主義嘅動力要去推廣嘅時候，為求生存，佢要令到自己增加說服力咧，往往用咗一啲現代科學嘅理論去包裝，是，但其實佢都唔識嘅喎。他都不知道是不是。不要说科学，心理学都大把。是吗？那结果一堆心理学的包装。噏咗一堆嘢啫，咁结果佢噏错晒。噏即系听咗之后觉得哇，即系好似好劲，好似好劲咁样，即系但系识嘅话就即系笑死啊，又激死啊咁样嘅情况。咁所以呢个现象特别，我举一个例子啊，其实呢个都几流行。其实新心灵界经常讲紧一个咧好好科学化嘅实验。就是说如果我祝福某些水，爱就那些水发放一些爱啊、感谢啊、感恩啊的能量落啲水，跟住咧冷却咗佢变成啲水晶的时候咧，哇！佢啲水晶的形状就好靓啦。另外，如果你话咒助啊、点点点点啊，话啲好差嘅嘢、好负能量啊、恨啊、妒忌啊咁咧，哇！就好丑陋啦咁样。咁就有一个科学家咁样好出名，系嚟自日本。开埋名都唔紧要，江本成博士过身啦，过身啦咁样。同时，如果大家想维基佢抄抄佢嘅资料，第一佢系咪科学家咧？佢系咪所谓医学博士咧？对唔住，唔系，即系维基只系都系形容佢系商人啦，作家啦。同时亦都俾人去抄佢所谓嗰个嘅资格咧，系喺印度一啲即系另类。的治療的地方裏面咧買翻嚟，可能值$350嘅啫，咁樣就買咗個 title 翻嚟啦。好似人格上邊係嘛？咁所以第一嗱，如果而同時佢就算維基裏面都解釋就話佢係挑出嚟，即係佢做咗好多好多啱佢嘅理論嗰啲就攞擺出嚟，但係如果其他人再做唔到，做唔翻嘅，做唔翻嘅時候，咁呢個係點為之科學呢？因為好多科學家係挑戰佢，所以呢個咧成為一個幾經典嘅例子啊。咁所以甚至到最終再被質疑就係咩商人啫？其實佢賣水嘅，佢賣咗某啲水，嗰啲水咧就哇喺百安士就值咧就$200啊咁樣啫。其實係又有人抄咧啲水都嚟咯，咁咪南加州唔知啲邊度嘅地方咧泉水滗出嚟咁啊貼啲 label 咁就係、是。即係變成神仙水咁滯啦，咁樣樣。咁所以呢、這個由於有呢啲咁樣嘅情況係好被質疑。但係呢、這個係啦，即係所以江本勝呢個咁樣嘅情況會被好大嘅質疑。係啊係啊係啊，我覺得咧喺後邊咧亦都有一個咧，我唔個相對負面嘅假設嘅，而其實呢個假設咧亦都相對唔客觀嘅，我自己純粹嘅感覺嚇。因為我哋會假設咗啲嘢你 making profit 賺錢。就是不道德，可不可以这样去想啊？即当你好像有时有一些，我不同意，我不是这样的意思。我觉得在现在每个人都为他生存去奋斗的啦，是不是？我有一个行业这样去做，如果那样东西是你当是一个消费者委员会这样，那这个不是真的嘛。即食物骗嘛，欺骗嘛。重点其实不是他赚几多钱，而佢后边背后的理念，嗰个有冇欺诈成分 ？Exactly， 呢个先关键。所以我哋唔系话，所以乜嘢都食物钱噶啦。喺现实世界里面，不宗教就用捐钱，即系灵性嘅世界就可能系就系要喺个商业社会就系话我做得好，你buy嘅，咁我咪可以生存咯，咁样呢个好合理嘅事。点解我会咁样？点解咁会咁样讲咧？就系咧，因为咧，譬如喺我哋中国人或者系传统嘅社会咧，经常有句说话会浮现咗喺个脑度，就系钱就系万恶之源。OK， 吓咁，所以当有时唔同嘅灵性也好啊，或者系你觉得嗰一样嘢系帮紧人嘅东西也好啊，啲人就会有个前设，就系你唔应该赚钱。但是其實實際上金錢本身應該是一件中立的東西，不僅止甚至是正面的東西，可以是幫到人的東西，是正面的流量，能量的流量。同意同意。所以其實當我們去看一個科學，它是真科學假科學，或者是它是否一個有道德的一個銷售手法，不是純粹去看它賺錢不賺錢，而是去看它後面背後它做這件事的時候是否真的有道德地去做。沒錯，即科學都可以真的做
即係你係好誠實嘅商人咁解啫嘛。不過如果你係奸商咁樣就有問題啦。即係你商冇唔係問題，但係如果係奸商就出咗問題啊嘛。咁所以個焦點係嗰個位。醫生你睇醫生都要俾錢嘅，係啦。所以亦都好得意嘅因素。於是有兩個好重要要我哋要值得探討嘅。第一就係、是、其實呢樣嘢咧，有好多人做咧，就真係去祝福啲水啊。嗯饭啊，士多啤梨啊，士多啤梨啊，咁嗰啲嘢真系 keep 耐啲，又靓啲咁样。系咯，又真系好有趣嘅喎、哦，又好有趣嘅喎、哦。小学生，日本小学生做过，香港又做过。于是乎就话，咦，佢讲一个咁呢个科学变成，如果真系成为一个伪科学嘅时候，咁就大问题啦。因为呢个实验唔系真噶嘛，唔经过呢个现代科学嗰个即系考证过啊嘛。但你拿出来讲就成为伪科，于是乎就影响了其他人接受。嗯、同时就不代表背后那个想法是错的。是的，就是那个矛盾是吗？又在这里又很有趣、哦。所以这个很得意的现象就是我又想、啊、其实我们自己做又得，那为什么又说科学又做不到呢？这样我就越来越觉得呢，其实科学呢，其实心灵的现象和科学现象真的有时有一个矛盾位。什么叫盲点？这个盲点是什么呢？因为我们很多时候我们要一种相信才要得的嘛、嗯。但科学的精神不是相信的。是反而是质疑的。所以如果我质疑着这件事行不行，得不得的，他做过实验的话那就不得了。同意。其实科学无法证实这件事是真的。因为整个科学的精神里面就是不信这件事，质疑这件事。是。而你那件事要信才得的。是。那就矛盾了，那就做不到了。所以有时候我觉得有些是证实不到的。即是你证明证实上帝存在，你怎么证实呢？是。你科学证实不到，也都不可以，也都不能够证实它不存在。是。所以是超越了所谓唯物科学的世界。嗯，官可以去证实的东西，所以就应该不要出那么多声出来。完全同意，因为譬如说假设，譬如我又用一点心理学的角度去讲、嗯、譬如说、哎、我们 去辅导一个 client、嗯、其实中间那个我们经常所说的 report building， 没错、嗯、他相信你这个人可以帮到他，其实他已经好了 30%， 是啊，还是 40%， 我不 make sure， 你 30-40%， 那一块你知不知道 多大啊？当你他不信你这个人，其实他基本上完全无效的，我会咁样讲，亦都从呢个角度上面，其实呢个所谓就 placebo effect 嘅一个，其实呢个效力系非常之好大好大嘅，甚至大部分好啲有时啲灵性嘅一啲学问能够帮到人，我觉得都系因为信字咯。你唔信系唔 work 嘅喎，系，但你信，其实里面已经自我启动自己治疗嘅机制噶咯。系，你疾病都系啊，你信你有病，你就自然会病。冇错咯，系。所以其实背后好得意就话，其实你信啲咩都唔系好重要，但你信呢样嘢系一样嘢得嘅话咧，佢就会喐咯。呢个就 placebo effect， 但系你点样科学证实咧？你证实唔到啊！你唔信就唔系噶啦。信念太难去讲啦，因为其实科学你要好精细地，我要攞埋一样嘢出嚟，譬如我要信呢杯水会令我身体好，系我要信我望住个电话十分钟咧，我就会靓咗啦，咁样系嘛？你冇可能全世界所有嘅嘢你都咁样抽出嚟，同埋实在太难啦！如果喺一个实验嘅环境里面嘅话咧、嗯，就算嗰个人我相信，但系附近个气场系好唔相信嘅时候，都会影响嘅，系咪啊？有嘅，有嘅，有影响噶嘛？有嘅。所以呢个咁样嘅现象就系我所以觉得科学要。要有一種謙卑、exactly. 有些東西不是可以去能夠踩著它做作一個概觀定論、欸、你令我想起呢有一個科學實驗，我 不 exactly 記得是哪間大學和哪一個、教授做的，我是在一本叫做情緒靈敏力，如果我沒有記錯、的書裡面看到的、嗯、他就說其實在飛機上面、那些消費模式、嗯、如果那個飛機呢其實如果裡面的人大部分的人是會去買東西的、嗯、那你會自然你買了一些很無謂的東西的、嗯、你本來即可能未必一定要買那樣東西的，即好像你自然就會被他影響了，如果那個飛機上面的大部分的乘客都不買東西的，你很自然地又會不買東西，又或者是呢其實、如果他們會是 hea 的
你可能本来谂住做嘢咧，其实你就唔会做噶啦。冇错。咁样你不自觉地啊，系咪侧边嘅人嘅谂法念头，我哋所讲气场也好啊，即系唔同嘅 term 嚟嘅啫。我觉得系。系啊。会影响咗咧咁。绝对会啊！即系其实我以前咧，我几十年前读呢个本科嘅晒科嘅时候，我就呢、這个就成日做实验啊嘛，呢、這个叫 demonstration effect 啊嘛。系。即系。即系啊！你第一签名佢几钱嘅话咧，你签好多钱嘅话，啲人就跟翻嗰个 pattern 噶啦。系呢个就系、是、其实好自然就系、是、其实我哋人类嘅社会里面咧有一种感染力。嗯，系。即呢个名好似好抽象，但实际上面就系、是、好多人咁样嘅话，我就自然会跟埋一样嘅。系呢个系一个好正常现象，所以头先即系讲嘅个位就系你唔知道侧边啲人买唔买嘢。嗯。OK， 你唔知道之余，你都俾佢影响咗。都系啊，其实嗰个感染。系个即个感染存在，呢、這个好有趣。咁但系当然你话去到头先所讲遗物上面就好难啦，系咪？佢个 feel 好啦，跟住我唔差你，你继续车咗好多嘢咁，我系忍唔住有时又丢啲嘢出。所以好得意就个方，即系我所以觉得咧就系即系我到最尾成日觉得我哋对呢个世界个真相咧，其实即系我哋真系用佛家嘅一啲讲法，其实真系瞎子摸象。系，我哋每一个系统，每一个传统咧。摸到的都是不同的像的部分、嗯、科學有它摸到科學的部分，我們沒有，也都 不需要去否定它，因為事實上它用它自己的理念，例如對人的理解，就真的全部就是很就是 很一個 organ 一個 organ 之間的關係的，器官和器官之間的關係，結果它有什麼問題，真的有時外科手術 就有用啦，這樣、嗯、這個就是在個系統裡面是有些東西 work， 也有些東西對、嗯、但也不去到全面對齊，也都有其他系統會摸到其他東西，所以最重要的胸襟我反而經常覺得就是我們每一個系統都只能摸到某部分的東西、嗯、摸到隻腳的腳、大笨象的腳、嗯、哇好粗壮啊，或者好好鞋啊咁样，跟住你摸咗个象牙，哇滑捋捋嘅咁样，另外摸咗个象鼻就发嚟发去嘅咁样，咁可能个形容系相反嘅、嗯，但其实只不过可能我摸到大笨象嘅唔同嘅部分、嗯，其实科学都从科学理论嘅角度上面，如果大家如果听个 paradigm 呢个字眼啦、嗯、，paradigm 呢个字眼其实系一个科学哲学史，嗯。而嚟嘅，即系 Thomas Kuhn 用呢个 paradigm 嘅字眼去形容紧唔同嘅科学世界，即系个科学嘅理论里面咧就会自然，好似戴个眼镜咁就睇到某啲嘢噶啦，其他就会筛走咗去噶啦。所以以前嘅年代，喂，其实地心吸力啱唔啱咧？万有引力啱唔啱咧？咁样。其实甚至乎咧，如果你问我咧，我喺心理学角度可以即刻浮到有一个嘅理论出嚟，就系咧，其实我哋会睇到一啲我哋净系想睇到嘅嘢，直头系咯，系潜意识机制操作。我哋就话，其实等同眼镜，我戴住红色眼镜就只会睇到红色嘅嘢嘅啫。我哋个心眼，如果我哋心里面有仇恨嘅，我就会睇到仇恨。系 exactly， 就唔。不是全面的，永远看不到整个世界。我们里面有些东西就自然会 shape 了我们看到的东西。所以科学的哲学史里面的 paradigm 都有这样的原理。也都这样说，也都这样很有趣的现象，就是例如就算是光，都有不同的科学理论是解释光的，是互相冲突的。可以是光子，光子是一些 particle 来的，一粒粒粒。也都可以是光波。是波段嚟嘅，照顧呢兩個理論咧係互相衝突嘅。但結果事實就發現兩個都喺某啲情況之下咧都會出現，都出現嘅。哦、interesting 啊！咁好 interesting， 即係其實呢個係對我嚟講都係中七嘅物理嚟嘅啫喎。但係已經好清楚，科學理論咧係理論。嗯，唔能夠涵括全部。唔能夠，佢都摸到某啲嘢嘅啫。其實再進深一個層次。可能有一天我們就有一個理論能夠解通所有東西了，所以好像萬有引力那樣，可能牛津那些對不對？嗯，未必錯了，對啊，大部分都對啊，如果不是我的火箭怎麼飛到去月球啊？但是當那些物質啊，很接近光速的話，它就不對了。是。那當一這樣的時候呢，
咁就會出現咗即係所謂相對論啊，咁有另外啲現象啦，咁樣。咁所以好得意嘅就係話，其實我哋科學都要更加去睇，要謙卑啲，謙卑啲啊！即係嗰個係一個理論嚟嘅啫。當我哋不斷咁樣去發展嘅時候咧，係有更深嘅理論咧，係能夠解釋咗表面上我哋互相衝突嘅現象。其實只不過我哋仲未知道。我哋摸唔清呢個大象真相，所以呢個係好得意嘅現象咯。係，你令我諗起咧，其實咧喺唔同嘅宗教入邊咧，其實都好似係摸緊佢哋唔同嘅一個，即係全成隻大象嘅唔同嘅部分，有啲似，有啲唔似。咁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就 focus 喺唔似嘅地方上邊。冇錯。嚇，咁但係其實，咦啊，摸落去會唔會有啲地方其實宗教與宗教之間可能又好相似嘅咧？呢個絕對係好值得仔細咁講我。例如我好欣賞嘅其中，即係我陣都有介紹呢位學者係我係喺學術上或者係生命嘅追尋上面嘅一個偶像啦，某種上係啊，即係啟蒙。幾十年前我真係當哇，好似當小説咁睇，哇，我好多嘢學。咁喺過程裏面呢個人咧，我博學到咧，真係令我覺得哇！佢啲博學咧就成跟唔到，好似我哋啲博士唔夠膽叫自己博士，我哋全部都吹水嘅啫。佢真係太過厲害啦！有機會再一陣再分享。同時就係嗰、佢俾我咗個感覺就係、例如嚇、如果從一個基督教嘅角度上邊，嗱佢係一個即係神父啦嚇、但係佢係非常之 open minded， 好鬼開放。即係當講佢講神存在與否呢樣嘢嘅時候咧，咁啊講緊好多唔同嘅即係理論，例如講大爆炸論。咁大爆炸論嘅話咧，就係好得意噶嘛，其實。好多而家唔同嘅傳統咧，去摸下摸下嘅話咧，都好似有啲相類近嘅喎、道家所講嘅即係道生一，一生二，二生三咁樣，即係跟住三生萬物啊咁樣。道生一，道最初係好似大爆炸之後產生個一之後再變化出嚟。基督教個神又係咁樣，由原本係太初度突然之間就創造咗啲嘢出嚟。但係爆炸論又係原本突然之間冇砰又變咗嘢就出嚟，甚至你可以話有啲人咁想像啦，佛所講嘅空，可能都係爆炸之前嘅嘢嚟嘅。但無論如何，咁我最欣賞嘅就係即係呢位學者照緊哇咩都好似解通咗咁咯，但係佢跟住講話要小心喎、即係佢所講就話。好多啲天真嘅基督徒咧，就會引用咧大爆炸論咧，就去證實咗咧神創造。哦，但係我話未必個呢個都係個理論嚟嘅啫喎。其實仲有第啲理論嘅喎，即係大爆炸論啊、收縮論啊，仲有第啲嘅理論嘅喎。係啊，其實我哋都唔識嘅，只不過咧好似穿著附會咁，我覺得好似咁就話係啦咁樣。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有趣、好一個好個空間好闊啊！唔會咁容易就話揾呢啲嘢就支持我，但係後來發現又唔啱、就推翻咗佢。相反就係話科學就係科學，呢、這個只係一個科學嘅理論。當然呢個理論如果係真嘅話，同其實好多嘅宗教傳統咧，其實大家係好多偈傾啊，好多偈傾啊。咁所以亦都從頭先所講嘅例子嚟講，即係咩無神論啊、一神論啊、多神論啊，表面上好似好衝突。但從核子摸象角度上面，其實咧未必衝突嘅。只不過我哋用另一個角度睇嘅時候咧，根本就未必係衝突。係一個唔同嘅 dimension 去睇一件事。Exactly， 我會可以，我唔知咧，我個諗法啱唔啱，或者如果你同你嘅睇法唔同嘅，你可以話俾我聽。譬如話一個開始就可能係個零啦，冇啦。你有存在喺度，你必須要有個冇喺度噶嘛，係咪？會有一樣嘢噶嘛。喺度，即係正等於有聲音，你就必須要冇聲音，你先至會有聲音啊嘛，係咪？如果唔係你唔會聽到聲音噶嘛，嚇冇，跟住有啦，而呢個有係一嚿東西嚟嘅，就係我哋成日所講個 oneness 啦，係嘛？呢個一啦，係咪？然之後一炸炸開出嚟，即係可能一神論嘅時候就係呢個一啦，嚇又或者係呢個係一個，你可以係一個意志又得，你可以係一個宇宙又得，係咪？嚇即係新心靈成日所講宇宙噶嘛。跟住咧，然之後佢炸咗出嚟嘅時候咧，佢會變成好多唔同嘅嘢嘅，咁可能就變成多神啦。可唔可以咁樣去？我唔知咁樣去理解係咪都恰當咧？
定係個多神其實都係一樣嘢咧？核子摸象，你摸到呢樣嘢啦。咁我咩知道你唔啱咧？因為我哋每人都係摸緊啫嘛。所以我覺得我就覺得我喺同一個角度上面冇人有資格講乜嘢啱嘅定唔啱。同意。咁我自己嘅分享就係第一，其實呢個我哋再摸嘅話好得意嘅。嗯。其實我哋所有都假定咗時間。嗯。如果世界其實大爆炸論是其實未爆炸中就是沒有時間的嘛，如果沒有時間的時候，如果時間是大爆炸之後才出現的，其實有時間和沒有時間呢已經是兩個很不同的世界的，我們想不通的，現在說全部是有時間裡面發生的事，同意，但是沒有時間之前是什麼來的呢？我哋难以，根本我哋冇办法进入嗰个，冇办法 comprehend 啊，冇办法理解啊。所以我哋所讲好多好多个观念咧，其实系假定咗时间。但如果超咗时间嘅时候，呢啲乜嘢都系冇意义嘅。哦，即系咩道成肉身啊？即系大家即系咩道，即系上帝或者即系呢个天呢、這个神进入嘅世界叫道成肉身啦、啊。咁样其实经过时间噶嘛。系。但系。道家的讲法其实又可以肉身成道的、哦。嗯。那肉身成道和道成肉身有没有冲突的呢？可以没有。没有时间也没有冲突的、哦。是。只不过这个世间是一个 process 来的。嗯。超越了之后不知道什么来的、哦。所以觉得很有趣呢，我觉得如果我们越尋求真相的時候，超越了我們所有的思維的限制的時候，其實我們到某個程度上面，我們沒有資格說任何東西是不對的。對，同意。但我們可以說很多東西的。是。我們繼續可以說，因為在一個時間的世界之下，就可以這樣。所以什麼叫一神，什麼叫二神？即是一神，那就，如果道家的說法是一，那就有陰陽，跟著就會產生很多中立的東西，跟著又五行，跟著又八，即是即系八卦咁样，跟住衍生万物啦咁样。而多神同埋一神同埋无神，其实个神呢两个字眼系唔一致嘅。嗯，其实系唔系讲同一样嘢，唔系同一样嘢嚟噶。我哋一般讲个神系一神啊，或者无神个神系讲紧最超越、最有力量、系终极嗰样嘢啊嘛。哦，系。多神系咩咧？系啲神灵啫嘛。系。多神嘅神灵咧，嗰啲神灵咧。其实你说佛教是无神定是多神呢？佛教是讲紧，我理解，即某个版本的佛教都是讲紧冇嗰个终极嗰个神，就好多啲神灵，啱唔啱？所以系无神又多神好似冲突，其实呢两个字唔一致、哦。所以其实严格嚟讲咧，我觉得好多嘅宗教咧根本。如果无神和一神呢这两个字眼呢是涉及到时间和不时间的话，其实是没有冲突的。你不如忽然之间我给我讲完这一分钟。我不知道举一个例合不恰当，就好像我们经常所讲的玉皇大帝，是吗？玉皇大帝就好像上面最终极那个，即假设一下。没错。是这样。但其实下面还有哪吒，还有二郎神，还有关帝，即是 whatever， 还有土地，这样有不同的神子在这里的。即就好像我们在看是哪一样东西。没错。好，今天呢其实我们还有很多人要讲，我们转头回来再讲。好啊。